來啦！大家好啊，我係牛 Sir 啊。今日買支新咪啊，用下試下個錄音先。好啦，今日想大家分享咧就係交易人嘅成長啦。交易人咧嘅成長咧就好似煲湯咁樣嘅。火咧慢慢細細地煲，時間越耐，熬出嘅湯就越靚噶啦。咁你有冇經歷過喺交易嘅痛苦路程被熬出嚟咧？好啦，最近有同學仔咧就 send 咗段嘢俾阿牛 Sir 嘅。咁呢個同學咧都熬咗1年噶啦。咁啊，佢終於咧用我哋嘅方法訓練自己1年，跟住咧佢由高位到低位最終咧佢係贏到50% 嘅。不過中間3次嘅來回咧係地獄人間都幾辛苦嘅。好彩就係佢最終咧可以贏得翻，能夠贏得翻係好唔錯噶啦。咁未來咧咁啊2025年做得唔錯啦。咁2026年嘅話咧，希望呢位同學仔咧可以2個方面改善。第一咧就係主動食糊嗰度啦，佢希望會急速食糊，呢個係我哋絕招嘛，食就會爆數噶啦。第二咧，希望可以簡單重複用翻啲招，唔好變，唔好多心，堅持用翻一招咁長期應用咧，你就會達到一個純熟同埋升級嘅境界噶啦。OK，咁分享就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